Hello，歡迎大家又嚟到松仔同松太嘅 channel 啦。咁啊，松太咧今日真係回歸咗啦。係啊，尋日大家睇片嘅時間咧，咁我見到好多留言啊，話點解松太咧病咗幾日啲頭髮咁長，突然間長咗咁多？係咪識得變魔術定係點樣樣咧？咁樣係啊，好多好眼利嘅網民咧就發現嗰條片究竟係唔係尋日拍㗎？冇理由松太。咦，我好似都係着紅色喎，咁樣呢條片咁啱嘅啫。呢件衫其實阿松太啱啱先攞嚟着嘅。Anyway 啊，咁我哋尋日嗰條片咧係之前錄咗嘅，咁所以咧就尋晚播咗出嚟。咁點解咧？因為尋晚真係好眼瞓。咁我哋係10點鐘到咧就已經瞓着咗啦。咁啊，因為咧我做完手術之後咧，依幾個禮拜咧我都係冇點樣夜瞓嘅。即係夜晚咧12點零1點，我真係可能睇完條片出咗啦，OK 啊，我真係冇講錯嘢啦，或者係嗰條片咧有啲剪接上冇問題啦，咁樣我就去瞓覺啦。咁但係我尋晚就真係好眼瞓，咁所以咧就好早咧就已經係上咗床。咁啊今朝亦都係好早就起身。我而家習慣咗係7點幾8點幾起身。我啲朋友問我阿蘇仔你係咪換咗個腦啊？你唔係攞走腎石喎，你係好似擺咗啲嘢入去個回路唔同咗喎，即係覺得我係駁係咪嗰個支架換咗上個腦嗰度，就駁咗個支架喺嗰度。唔係啊，個支架攞咗出嚟㗎，就擺咗上去呢度，好多複雜嘅電線喺個腦嗰度，真係好似有啲唔同咁啊！又去做運動啦，個醫生唔係鼻咽科嚟，又喺屋企喺度裝修啦，跟住又話好做好多嘢啦。咁啊，松太都覺得又摸下我有冇發燒啊定點樣樣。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做完手術之後咧，即係開始覺得突然間有種醒覺嘅感覺，覺得我即係唔可以再覺得自己好後生好年青啊！即係要注重翻個身體。之前以為自己好年青㗎，唔係病之前冇呢啲感覺嘛，冇覺得自己會突然間咁樣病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當你一個人突然間有一個嗱，可能對好多人嚟講呢一個係一個比較即係其實唔係好大嘅病啦，但係對於我呢個從來冇入過手術室嘅人嚟講呢，係好震撼嘅。嗰件事係真係好震撼。咁所以即係經歷過呢個震撼之後呢，我就想喺自己嘅生活裏面作出一啲改變咯。個作息時間想有唔同啲，所以就即係個人呢開始係比較積極啲啊！即係做嘢嘅時間，又或者我想將所有嘅嘢堆喺日頭嘅時間，尤其而家因為陽光嘅時間耐啊嘛。咁如果你早起身咧，你係充分利用晒成個有陽光嘅時間，一到天黑，哎呀，到天黑就攰啦，個人就開始熄機啦咁樣。然之後一到朝頭早咧，又開始新嘅一日啦。咁啊，嗰種感覺就係好有滿足感啦。所以我點解覺得咧嗱，如果你移民嚟英國咧，咁你冬天嚟咧就先苦後甜啊嘛，夏天嚟咧就先甜後苦。即係你嚟嘅時間，去5、6月咧呢啲月份咧就會好多嘅日光嘅時間咧，你個人係會積極嘅，係會好美好啦。係啦，好美好嘅。咁當然啦，去到冬天係咪都仲係咁嘅回事咧？我好難講嘅。咁大家趁有呢個日頭嘅時間，盡量將可以做嘅嘢做咗佢咯。咁但係就好多朋友警告我，喂，你唔好咁操勞喎。你啱啱做完手術，即係你要俾時間自己嘅身體康復啊等等。咁我都會節制下嘅。所以我咪10點鐘就要瞓覺咯。同埋其實咧，我好想將我拍片嗰個時間咧改早嘅，即係改可能係下晝啊，或者係朝頭早去做啦。咁但係奈何咧，你每一個地方嘅新聞咧，通常都係夜晚就出得比較詳盡啲噶嘛。嗰件事未發生嘅朝頭早，大家都啱啱翻工，係嘛？佢發生嘅時間都未報道出嚟，咁你又何來可以去討論同埋分析嗰件事咧？係啦，咁所以就變咗呢方面就難少少咯。如果嗰件事係冇咁迫切嘅時間性嘅話咧，咁就可以即係早少少去做完咧。咁夜晚我就會即係比較舒服啲咯。咁阿松太真係翻咗嚟啦，而家好翻啦，係嘛？咁你仲有冇啲任何嘅病徵啊？係喉嚨有少少咳咯。係咁啊！前幾日咧，我自己做節目咧，就佢完全講唔到嘢啊。我咁樣㗎。係啊。阿仔食飯啦。佢唔可以大聲講嘢，咁所以算啦，你都係去休息下，等我自己一個嚟啦。咁但係呢2日咧，我發現我自己好似開始有少少松太嘅病徵，所以我都有啲驚啊，因為個病咗成差唔多7日啊嘛。係啊。係啊，我問係咪年紀大咗，所以病得耐咗啊？我唔相信。我有啲擔心，因為其實好少呢個時間病啊。一般都係冬天啊，10月11月，好少病。係啊，1月至到3月，你好少係4月幾20幾度嚟病，20幾度嚟病其實仲辛苦啊，因為熱啊嘛。同埋通常係你病先㗎。係啦，好少就佢病先嘅。好啦，anyway，我哋講完我哋自己之後咧，咁啊講下今日我哋究竟要講啲咩話題啦。咁啊第一件事咧要講嘅咧就係呢一個 Reform UK 英國改革黨。
咁啊，英國改革黨咧，自從咧喺2日前呢個 local election 裏面大勝啦，贏咗670幾席啦，再加上10個 council 嘅控制權之後咧。咁啊，已經個 weekend 其實都未過嘅，亦同埋今個禮拜係 long weekend 啊嘛，星期一都仲係公眾假期。咁但係咧 Reform UK 咧已經蠢蠢欲動啦，經常咧就喺媒體嗰度曝光啦。嗱，講關於 Reform UK 嘅新聞咧，我通常就唔睇 GB News 上面講啲乜嘢嘅，因為 GB News 上面咧就會真係頗為偏頗啊，因為佢肯定係幫呢個 Reform UK 講説話噶嘛。所以我會睇其他嘅報紙去報導關於 Reform UK 嘅新聞。咁今日咧 LBC 咧就報導咗幾單關於 Reform UK 咧喺呢一個 local election 勝出咗之後，佢哋係有啲乜嘢實際具體嘅事係想做啦，去改變而家呢一個狀況嘅。嗱，我哋上一條片咧就討論關於呢一個而家呢個形勢啊，就係Reform UK 咧幾乎全面取代咗保守黨喺呢一個 local council 裏面嘅位置。除咗係你攞咗控制權啦，仲有2個市長都俾佢哋做咗啦。咁所以喺上一條片咧，我個問題作為一個市民就係，如果我個 council 咁啱就係你 Reform UK 控制咗嘅。咁喺一個地方嘅民生裏面，你有啲乜嘢做咗係會同可能以前嘅保守黨啊、以前嘅工黨啊會有啲咩嘢唔同呢？係關於非法移民喺英國入住4星級酒店啊，有米芝蓮廚師啊、住院嘅 NHS 醫生啊、護士啊等等嘅情況底下，呢啲係啲地區裏面嘅市民不滿嘅嘢嚟噶嘛？咁呢一啲咁樣嘅情況，你日日喺度鬧緊，你哋話好唔滿意啦，你哋要改變啦。咁好啦，你而家真正可以得到呢一個 council 嘅控制權嘅時間，咁你哋又會唔會做任何嘢去改變呢一啲嘢呢？咁啊咁啱今日就真係有一啲嘅新聞報導出咗嚟呢，就講關於佢哋係會想做啲乜嘢啊？咁啊第一個呢，就係呢一個攞咗 Greater Lincolnshire 市長嘅嗰個叫做 Dame Andrea 嘅女士。咁啊 Dame Andrea 咧之前咧就係呢一個保守黨嘅黨員嚟嘅，咁啊由於佢同保守黨有意見不合啦，咁之後輾轉咧佢就去咗呢一個 Reform UK， 最後咧就攞咗 Greater Lincolnshire 嘅市長職位。咁啊佢話咧佢同即係喺以前保守黨裏面 Robert Jenrick 啊或者 Suella Braverman 啊都仲係即係保持一個朋友嘅關係等等啦。咁啊話係咧佢強烈建議阿柏菲文咧係加入 Reform UK 嘅。咁啊佢首先咧佢篇報道裏面咧就講佢提到咧，佢話佢覺得Kemi Badenoch 而家咧就唔係一個好好嘅領導嘅人才，即係覺得保守黨而家揾 Kemi Badenoch 嚟領導咧，未必一個好選擇，冇話錯嘅，即係未必一個好嘅選擇啦。佢話佢真正令佢覺得係可以帶領我哋走出而家呢個局面，可以改變到應該重建英國嘅咧，就只有 Nigel Farage 咁樣講。咁啊，我自己聽完之後咧，就我有啲保留嘅呢一件事係嘛？首先佢係冇政績嘅噃，即係佢有嘅，佢自己本人有政績嘅，但係自己嘅本人嘅政績咧，就唔喺改善英國人嘅民生啊，或者係領導英國人個方向方面啊嘛。除咗係脫歐同埋佢喺歐洲議會裡面有啲政績之外，對於我哋普通市民嚟講，佢真正做啲乜嘢改變我哋嘅生活呢？呢方面我哋係睇唔到。再加上佢而家呢一個黨裡面嘅所有人做嘅所有嘢，其實都係無跡可尋嘅。咁所以你話佢係咪真係咁有能力可以帶領我哋改變到英國啊，重建我哋嘅家園咁樣呢？我覺得就講大得滯嘅，即係唔係講大少少，講大得滯。咁而且咧，我覺得佢係。如果佢哋當選嘅市長或者佢當選嘅 councillor 咧，係有一啲咁樣嘅言論啊，我就覺得佢好似係搞緊個人崇拜，即係比較上。咁我覺得你要成功咧，就唔係靠一個人嘅，即係唔係話你有一個人嘅能力好高就可以帶領我哋走出所有嘅困難。我覺得你係個黨本身裡面要所有人都有，即係大部分人都有呢個能力先至可以做到嗰樣嘢啊嘛。Anyway 啦，咁啊呢一個 Andrea 係爵士嚟嘅，叫 Dame Andrea。咁Andrea 爵士咧，佢就喺勝選之後就向傳媒講咧，佢話佢第一件事咧就會去解決呢一個非法移民嘅問題喺呢個 Greater Lincolnshire。咁我係點樣解決咧？佢話佢會將佢哋由呢一啲酒店嘅居住環境咧，就搬去帳幕嗰度。佢話嗰啲錢咧就唔會再用嚟俾佢哋住酒店，
會用嚟係可能係增加房屋供應啊，增加對於嗰個地區市民嘅一啲生活上面嘅支援，但係咧就唔會再提供一啲正規嘅住宿俾嗰啲非法移民，咁就會係起啲帳幕俾佢哋，就等佢哋係臨時房屋咁樣去住。嗱，咁啊呢一個咁樣嘅言論咧一出咗嚟咧，就引起外間對佢非常之多嘅批評啊，即係覺得佢唔人道啊，又或者係去做呢一件事咧，究竟有冇考慮周詳啊等等啊。嗱，我自己個感覺上咧就係嗱，我覺得係有少少想 please 嗰啲選民而講呢一樣嘢嘅。你話我唔俾佢哋住酒店，因為你哋瞓街啦，你哋唔值得去住我哋嘅酒店，你唔 deserve 可以去擁有我哋英國人嘅本地人嘅資源啊，因為呢啲資源係 for 英國本地人噶嘛。咁我嗱呢一部分呢，我覺得係有啱，亦都有唔啱嘅，即係你可以話我哋應該留多啲資源俾我哋本地人。而唔好將大量嘅資源投放落去啲非法移民度，我覺得呢個係啱嘅。但係如果你話要將佢哋由一啲住宿嘅地方突然間趕出去住喺啲帳幕嗰度呢，咁我係唔同意嘅。咁點解我唔同意呢？松太你講先。因為唔係，我應該係同你諗同一個問題，因為安全嘅問題。係啦，冇錯。因為佢住喺酒店裏邊咧，佢係有啲 security 喺度限制，即係所謂嘅限制啦，即係睇住佢哋出入噶嘛。但係如果你喺出邊，即係求其劃個我唔知啊公園啊，俾擺啲 tent 喺度，咁咪即係任何人都可以過去，任何人都可以出嚟，咁咪仲危險。嗱，佢哋咧好似本身而家都可以自由出入嘅，呢個就冇話特別限制嘅。咁但係你都會多咗人少咗人，或者佢有啲乜嘢做咗，或都起碼有人留意到，係啦。咁呢個此其一啦，係咪？第二就係如果佢係你揾個地方劃堆帳幕俾佢哋嘅話，咁首先嗰個區嘅治安會唔會變得好差？我想問。係嘛？你諗下喎，佢咁辛苦嚟到英國，你代入佢嘅角度，佢嚟到英國，佢就係想尋求一個更加好嘅生活啊嘛，揾多啲錢啊嘛，我係寄翻屋企啊，又或者係點樣樣，因為好多都係成年男性，單身嘅成年男性嚟嘅，雖然佢有冇老婆你唔知道啦。咁嗰啲人佢嚟到個目的既然係為咗揾錢，你仲要俾一個咁惡劣嘅居住環境俾佢，咁首先佢起步嘅時間。佢就會覺得，喂，我為咗生存，我咩都要做㗎咯喎，係嘛？會尋求另外一啲方式。係啦，會尋求另外一啲方式，可能而家都係嘅，而家都已經好多非法嘅勾當啊等等，你唔知道啦，我哋唔能夠排除呢個可能性。但係問題，如果你將佢擺咗落去啲帳幕嗰度，咁啊真係冇網管㗎咯，佢咩都可以做得出㗎喎。仲有喎，會好污糟㗎喎。係啊，同埋衞生環境非常惡劣。你如果仲要加上而家天氣炎熱啦，你又話呢個倒垃圾罷工，咁仲得了嘅？咁嗰個位咁咪變成咗一個三不管嘅地帶，你邊個夠膽行埋去嗰度啊？所以我自己對於佢呢個言論呢，其實就唔係抱住一個佢究竟有冇喺人道主義方面去考慮呢一件事。我純粹從一個英國市民嘅角度，喂，究竟如果你做呢件事，你好似表面上慳咗一啲納稅人嘅錢，咁但係如果你引申出嚟另外一個公眾治安嘅問題嘅話，嗰個問題分分鐘再嚴重過佢住喺酒店嗰度喎。咁到時你點樣去處理呢一啲嘢咧？你唔能夠順口開河啊嘛。嗱，大家對 Reform UK 最為人詬病嘅地方就係佢經常順口開河，即係佢講得出就講，然之後究竟嗰件事係咪實際 work 嘅咧？其實冇人知嘅。如果你話要去紮營嘅話，我當你啊係可行嘅方法，咁你點樣做咧？嗱，我睇過咧一啲荷里活嘅片咧，咁你譬如喺非洲嗰度戰亂，咁你住嗰啲難民營係點樣樣咧？佢就喺一個好大片嘅草地嗰度，就全部圍晒超高嘅鐵絲網，然之後咧每10步咧就有一個揸槍嘅 guard 企喺度，咁然之後所有嗰啲難民又好咩人都好啦，總之就要接濟嗰啲咧，佢就擺晒入去嗰一個正方形嘅框裏面，咁佢裏面你紮營啊，你煮嘢食啊，你屙啊咩嘢，全部都喺裏面解決。佢哋就唔能夠出嚟嘅。嗱，你除非你係咁樣禁閉式咁樣去管理佢咧，否則咧呢一個露營嘅設計咧，我就睇唔出佢點樣可以喺英國實行到嘅。同埋我覺得你可以令到佢個待遇冇咁好，咁呢個我同意嘅。但係問題你可唔可以令到個待遇係差到係連基本生存都欠缺咧？咁呢個我覺得咧就越過咗條底線嘅。你諗下喺非洲啊，咁都係長期乾旱，好即係好乾爽嘅地方，你整一個框喺度劃佢哋入去啊！我先唔講你俾唔俾佢出嚟呢一啲，有冇揸槍指住佢哋？
喂，咁你入咗去之後，你英國又橫風橫雨啊，又落冰雹啊，係咪又有水災啊？咁你叫佢哋點樣喺嗰個框裡面住呢？係冇可能嘅事嚟噶嘛。即係你稍為有正常邏輯諗下，你都知呢件事唔可行。好啊，到真係有人喺裡面死咗啦，係嘛？又或者裡面有嚴重嘅瘟疫爆發咗啦，死咗好多人。喂，你呢個係一個國際性嘅事嚟嘅咯，變咗你英國你能唔能夠承受有一個咁樣嘅地方，然之後裡面突然間死咗幾百人咁樣？呢件事就唔係淨係你單英國你裡面可以去處理到嘅嘢，而係變成全球嘅焦點喎。係啊，咁最後學阿松太話齋，咪又翻去酒店嗰度。嗱，第二樣佢 propose 嘅咧就係佢話咧，even 我哋2010年嘅時間咧，呢個地方議會其實已經係大量縮減咗個預算㗎啦，個 budget 咧已經係被嚴重削減啦。咁但係佢話佢當選之後咧，佢仍然希望一啲地方政府嘅員工數量咧係可以再少多10%嘅。咁佢話咧，我哋英國嗰啲地方議會咧係必須要建立有精簡同埋有紀律嘅一啲地方政府，而唔係而家咧即係比較鬆散嘅一個狀態。嗱，咁呢個咧 again 我都係有 agree 同唔 agree 嘅地方。咁你 agree 嘅地方咧就係我認為你係要精簡，亦都應該最緊要有紀律啊！呢個係好重要啊！嗱，我哋之前咧睇過一篇報道，我冇同大家講過嘅，咁就係咧 Telegraph 咧前幾個禮拜咧就報道咗一單嘢咧，就係講有一個英國國防部嘅一個高級職員。咁佢咧，因為佢而家咧係 work from home 嘅，即係而家好多嘅國防部嘅職員咧都係 work from home。而佢喺 work from home 嘅期間咧，佢喺工作時間就搭 Uber 去機場，同埋咧就進行過幾次嘅購物活動等等。咁啊，由於咧佢呢一啲搭 Uber 同埋去進行購物活動嘅呢一啲情況咧，其實係同佢嘅工作咧係完全毫無關係嘅。咁所以國防部咧喺稍後發現咗呢一件事之後咧，就決定解僱咗呢一個人。咁但係呢一個人咧就向呢一個法庭咧就提出要仲裁去 tribunal 嗰度，就話呢一個國防部咧，英國國防部咧係對佢進行種族歧視，所以先至解僱佢，就要求國防部咧就向佢賠償嘅。咁個理據係乜嘢咧？佢嘅理據咧就係話，因為英國人咧或者係呢個國防部裡面佢嘅老細咧，對佢有一個刻板嘅印象，因為佢係一個非洲裔嘅男性，就覺得咧非洲裔嘅男性咧一定係比較懶散啦、唔誠實啦，喺工作上面咧好多時候就欠缺紀律等等啦。咁就因為以呢一個咁樣樣嘅刻板印象咧，就炒咗佢魷。咁啊，認為咧佢嘅上司咧喺國防部嗰度咧係對佢有殘疾歧視啦、種族騷擾啦，同埋種族歧視啊，甚至乎係種族迫害佢嘅。殘疾騷擾係啦，我唔知佢有啲咩殘疾報道，冇詳細交代呢樣嘢。確實係用翻工嘅時間去搭咗的士去機場，仲出去買嘢喎。係啊，呢一個唔係對你歧視喎，係鐵一般嘅事實，你真係做咗。真係有做到㗎嘛？係啊，佢真係有做到嗰啲嘢。咁所以人哋先解僱你，呢個唔係一個刻板印象，而係你應驗咗呢一個刻板印象喎。咁啊，從呢一篇報道裡面咧，你就可以睇得出咧，咁的而且確喺政府裡面做嘢嘅公務員咧，好可能真係有好多好懶散啦、好唔誠實啦，同埋會用返工時間去做好多自己私人嘢嘅一啲嘅冗員啊，可以叫做。咁所以喺呢一部分咧，我同意呢一位 Andrea 嘅市長係需要係有一個有紀律同埋精簡嘅一個人手系統去應付議會嘅工作。咁但係你話係咪 cut 人就可以變成一個精簡同埋有紀律嘅一個公務員體系呢？呢個呢，我就覺得冇一個直接嘅關係嘅。你純粹 cut 人嘅話，如果真係有效，咁你喺2010年保守黨開始 cut 人嘅時候 cut 到而家都 cut 得七七八八啦，應該好精簡、好有紀律噶咯噃。咁但係點解而家都仲會出現一啲咁匪夷所思嘅一啲控告嘅呢？咁就好明顯佢哋係冇將兩樣嘢唔夠精簡，係啊，冇兩樣嘢擺埋一齊嚟去進行咯。好啦，第三樣嘅嘢呢，咁呢一個呢，就唔係淨係 Andrea 呢個市長提出啦。咁佢提出嘅原因呢，係因為改革黨嘅 Richard Tice 啦，同埋呢個 Nigel Farage 即係兩個最高嘅領導人咧，佢哋咧係表示要喺呢個 Lincolnshire 裏面咧作為一個試點咧，係試圖改變英國政府一個大嘅計劃嘅。呢個咧就係2030年一個淨零排放嘅計劃啦。咁啊，佢哋咧就向傳媒表示咧，英國嘅能源點解會成為全歐洲最貴嘅呢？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而家要 net zero。佢覺得咧，我哋用咗大量嘅資源投放落去興建嗰啲綠色能源嘅基建設施咧，呢一個係導致到嗰個能源嘅成本上漲得咁快嘅一個主要原因。
咁啊，反對佢哋嘅人士咧就認為啊，係因為天然氣嘅批發價格過高而造成我哋能源咧係咁高嘅一個原因。咁但係我仲有第三個原因嘅，第三個原因咧就係你封晒自己啲汽油田啊嘛，嗰啲天然氣田你咪啱啱發現咗唔知史上英國最大規模嘅啲氣田，咁但係你工黨就出嚟話，我哋唔用嘅，我哋點都唔會用，我哋冇係啊，我哋冇熱水涼沖啊，冇熱水飲，我哋冇飯煮冇飯開，我哋都唔會用嗰啲天然氣嘅。而家我下令將佢哋永久封閉，總之封到咧，第日你想掘翻佢都掘唔到嘅咁樣。咁呢一個我哋之前已經討論過啦，係一個即係都幾匪夷所思嘅決定嚟嘅。當你未有 backup plan 嘅時間，你就揀封咗佢先，係嘛？你呢一定要封自己後路咁戇誇嘅咧？咁呢一個我本身自己唔係好同意，因為你擺咗喺度，你唔用佢，佢係唔會排放嗰啲廢氣出嚟噶嘛。我冇理解錯啊嘛，係嘛？佢唔會影響你個淨零計劃噶嘛。你未發現佢嗰陣時，佢都係喺度噶嘛？你未發現佢一直都存在噶噃？佢冇影響你任何嘢噶喎。佢又冇搞你。咁你如果係啦，just in case 你真係搞唔掂嘅時候，你會唔會可以考慮下啲 second plan，或者你唔好咁大規模開採，攞支飲筒去啜兩啖，保住條命得唔得咧？咁樣我唔諗呢啲，係啊，死我都唔會開採噶啦。總之我就係唔會咁樣。咁呢個冇得好講啦，我唔會同佢辯駁啦。咁所以你其實如果你咁樣嘅思維邏輯去諗嘅話咧，咁其實兩邊講嘅都唔啱嘅。即係你話係咪因為我哋能源設施而令到能源貴咧？唔係。你話係咪因為天然氣價格貴所以令到我哋個能源費貴咧？都唔係，係因為你自己有嘅你都唔肯用，先至令到嗰個價格飆到咁高。咁啊 Nigel Farage 就話，佢話點解除咗起基礎設施係會令到呢個能源價格貴之外，就係你好多嘅農地明明可以用嚟耕種嘅，你唔去耕種，你就攞嚟起晒太陽能板，起晒風力發電場。呢個我都唔明㗎。荒廢晒啲土地。咁其實呢個又依一 part 咧，我就認同嘅喎，因為你咁樣你咪即係將自己嗰啲農夫逼入絕境嘅啫嘛。你再加佢哋嗰啲農夫嘅稅啦，係咪？之前遺產稅講過啦，呢個唔再喺度討論啦。咁你咪一路喺度剝削緊自己嗰個糧食供應咯，我哋咪越嚟越少可以自給自足嘅能力咯。嗱，呢方面咧，我啊覺得係有矛盾嘅喎。你話我哋而家能源費貴，同埋咧出面打仗咧抬高咗啲天然氣價格，我哋要能源自給自足，所以我哋要淨零排放，我哋要 green energy， 我哋要起大型嘅發電場，我哋要起大型嘅儲電嘅裝置等等。嗱，我冇唔認同你呢樣嘢，係嘛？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能源自給自足啦，但係咁你糧食係唔使自給自足嘅咩？係嘛？我哋係咪淨係靠食能？光合啊，我哋光合作用㗎。定係還是我 pat pat 嗰度係開咗個 USB 頭可以直接插電？我唔知道咧。即係你明唔明啊？兩樣嘢都係必須噶嘛。係啊。你唔係話你做完。淨係俾 energy 我冇用噶嘛。係啊，我個口係唔會。即係本身冇 energy 啊。我冇電啊，我好攰啊。剝衫後面有塊太陽能板，我企咗去3個鐘頭。暴曬下，飽啦，你唔得噶嘛，係咪？咁啊，因為咁樣嘅原因咧，阿 Nigel Farage 就話佢要以 Greater Lincolnshire 咧就作為一個試水溫嘅地方啦。嗰度咧本身咧已經係批咗話要有用10億英鎊咧去起一啲綠色能源嘅設施嘅。咁而家咧佢就透過呢一個 Greater Lincolnshire 嘅市長咧就會去否決呢一啲咁樣嘅綠色能源興建嘅方案，然之後將嗰啲錢咧就擺落去增加佢哋嗰啲道路運輸啊，一啲基礎設施嘅一啲投放資源嗰度，咁就試圖咧係用嗰度咧變成咗一個新嘅戰場，個戰場就係將 Greater Lincolnshire 變成咗一個好似同你其他英國其他嘅 council 咧有唔同方向、唔同政策嘅地方。咁究竟呢件事會唔會成功咧？暫時冇人知嘅。不過如果你係住喺 Greater Lincolnshire 嘅話咧，咁未來嗰4年咧，你將會經歷成個地方嘅政策啊、policy 啊、去起嘅基礎設施啊，佢將會同其他 council 咧係會有存在住巨大嘅分別，甚至乎咧係走向2個唔同嘅極端嘅。咁所以咧，我喺而家呢一個狀態嘅結論咧，其實同上次講咧好一致嘅，就係咧今次佢呢一個10個 council 咧，就係佢要去發揮佢呢一個黨究竟係咪真係做到佢所講嘅嘢嘅一個試點啊！
如果呢幾個地方，譬如好似 Greater Lincolnshire，佢真係全面改變咗嘅，同其他 council 唔同嘅地方，咁所有市民都會好好奇，究竟你 Greater Lincolnshire 做咗啲乜嘢？係咪裡面啲人係咪真係生活得好咗？啊，裡面嘅治安係咪改善咗？裡面係咪冇咗呢啲所謂嘅綠色能源經濟之後，佢哋嘅電費啊、能源費真係平咗？如果既然係會嘅話，咁佢就變咗係一個 show city 啊，嗰度就會係佢嘅一個展覽品啊！嗱，我哋呢一個咁樣嘅狀態呢，如果你選我哋嘅，可以將佢伸延到全英國都係咁樣樣。咁但係如果你唔選我呢，就唔好意思啦，淨係得呢度會係咁噶啦咁樣。咁呢一個係對於呢一個 Reform UK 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但同時之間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危機，因為如果你失敗嘅話，咁啊大家都見到啊，話你睇下我哋其他人都冇事，淨係你一個陀衰家喎。咁你到4年之後嘅話，就到大選啦，係嘛？再到嗰陣時又呢個 local election 又開始啦。咁嗰陣時會唔會你全面係一個骨牌效應咁咁冧咧？咁嗱，而家真係好難去講噶嘛。咁就睇下佢究竟呢4年裡面喺呢啲咁樣嘅 council 可以做到啲實際一啲乜嘢嘅功績出嚟啦。嗱，感覺上咧佢就好似行緊一個 Trump 嘅路線，一個特朗普路線，但係咧就喺英國一個細嘅地方去實行。去美國一個咁全國性嘅一啲政策，嗱而家唔講關稅嗰啲啦，嗰啲太多人講啦，講咗幾十集啦，係咪？個問題就在於，喂，你話你要將所有嘅工業搬翻去美國嗰度邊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而家你呢個Nigel Farage 咧就話要將啲工業搬翻去 Greater Lincolnshire 嗰度 make Greater Lincolnshire great again。咁首先個問題就在於，喂，其實你好多嘅成本啊，或者係你啲工人啊，佢哋人工啊等等啊，你係冇得同嗰啲第三世界國家去相提並論噶嘛？你喺越南做對 Nike 波鞋，同你喺 Greater Lincolnshire 做對 Nike 波鞋，個價錢係好唔一樣嘅喎。就算你做咗你以上所講嗰幾樣嘢，係咪可以令到佢嗰度工業蓬勃呢？係咪會令到我哋呢一度突然之間會係有一個好龐大嘅經濟發展呢？嗱，暫時嚟講，我覺得係好困難嘅，而且啊，佢咁樣做嘅話呢，係會令到個污染係更加嚴重。嗱，我唔係嗰啲環保人士啦，亦都唔係話特別支持環保啦。咁但係你正常邏輯去諗，我哋已經脫離咗工業時代嘅啦嘛。你而家話要翻個工業時代，你要跨過嘅障礙啊，除咗係國內嘅，仲有國外嘅，係嘛？就好似一個非法移民嘅問題一樣啊。點解你一路都解決唔到？因為有條歐洲人權公約喺度阻住嘛。點解一路都脫離唔到嗰條歐洲人權公約啊？就因為嗰條公約係令到你會有好大嘅輿論㗎嘛，國際上面會強烈譴責你呢個做法，而你就喺度承受緊。究竟我要係承受呢啲譴責啊，而要堅持去做，定還是我係算啦，我唔脫離啦，繼續去忍受嗰啲非法移民。你兩者揀唔落手嘅時間，咪變成我哋而家呢個左右做人難嘅局面咯。咁anyway啦，而家講呢啲咧都仲係言之尚早嘅，因為佢目前嚟講啊，都仍然仲係一個吹嘅狀態。咁究竟吹會唔會變成真實咧？咁就睇佢未來咧，我諗好快嘅就係應該喺幾個月內咧，你就會聽到啲消息啊，佢係咪真係去推行呢類型嘅政策？咁我哋即管就拭目以待嘅。好啦 ，anyway，我哋講講第二單新聞。咁第二單新聞咧就係一單皇室裏面嘅新聞。嗱，呢單嘢咧就係喺英國咧最近所有報章裏面咧霸佔咗非常之多嘅篇幅啊！無論邊一份報章咧，起碼都有四五個篇幅咧講呢一單嘢嘅。咁就係講呢個哈里王子翻嚟英國呢一度咧上訴失敗嘅呢個事件啦。咁啊話說咧，阿哈里王子咧前幾年開始咧，咪就喺俾英國政府咧就話，我哋咧因為你已經脫離咗英國啦嘛，你去咗美國嗰度生活㗎嘛，個嗨草又好，去寫書啊 Netflix 又好，咁我哋呢邊係咪唔應該再用公帑去支援你嘅保安咧？咁你以後翻嚟你就自己一個人㗎咯噃，因為你係啊，自己顧自己㗎咯喎。咁但係哈里話我自己係顧唔到自己啊，我係要人哋去顧我個自己嘅。咁所以咧佢就要求啊英國政府繼續免費提供皇室級別嘅一啲保安設施啊、保安人員俾佢啦。咁但係英國政府呢邊咧係一路都拒絕佢嘅要求啊。咁啊經過多輪嘅一個上訴啊、官司啊等等啦，咁啊最後咧就終於有一個迎嚟一個終極嘅判決，就係佢上訴失敗，係啦。
哈利，咁你係脫離咗英國啦，以後都係嘰嘰咕嘰嘰。咁但係咧就好奇怪嘅，即係哈利王子咧認為啊，佢要翻嚟英國咧呢一邊咧，佢係會有一啲人身安全上面嘅風險嘅。佢覺得英國好唔安全啊，治安梗係好差啊！你作為王子翻到嚟啊，冇呢一個政府嘅官方人員保護自己咧，係話佢會感到非常之咁唔安全。咁但係咧有另外一篇嘅報道咧，今日就出咗嚟啦，就話咧佢喺英國呢一邊咧喺度打官司嘅時候，佢就住咗喺朋友屋企。咁佢竟然同朋友咧嗌 Deliveroo 上去屋企食嘅。咁 Deliveroo 上嚟又冇危險嘅，朋友屋企又冇危險嘅。係啦，佢朋友屋企又冇危險嘅。咁但係咧到打官司就唔得，我好唔安全啊！根本成件事佢就喺度自打嘴巴。咁所以英國政府呢邊咧都係維持最終嘅判斷咧，就係覺得佢係唔應該受到呢一個皇室公務級別嘅個保安系統嘅，因為佢已經唔再係正式嘅皇室成員要去履行嗰啲皇室職務噶嘛。喂，你冇義務係何來權利咧？係咪先？係啊。Anyway 啦，咁佢即係今次知道自己無望啦，上訴失敗啦，咁所以咧佢幾個鐘頭之後咧就上咗 BBC 咧接受訪問嘅。咁好多人咧就話咧，其實咧即係阿英皇咧，阿查理斯咧，其實就唔係話唔愛自己個仔嘅。咁就算你冇上訴失敗又好，而家父子關係脫裂又好啦，咁其實咧你只要唔再講皇室壞話，唔再喺出面講三講四嘅話咧，咁其實佢老豆咧都仍然肯咧同個仔咧係有一啲溝通啊，有一啲可以重拾呢個父子情啊。咁但係咧佢就震撼式地喺 BBC 接受咗一個震撼嘅訪問。之後講咗一句非常之大逆不道嘅説話咧，就將呢一件事咧就徹底抹去個可能性啦。以後從此個父子關係咧都好難再修補落去啦。咁佢講咗啲乜嘢咧？其實咧佢就係想喺 BBC 個訪問裡面咧係最後一搏，係想嘗試修補佢同佢老豆嘅關係。咁點知咧佢唔知係即係跟得咩梅根耐啊，定還是佢自己諗到蠢啊咩都好啦。咁佢就反而係講一啲説話咧，係令到皇室嗰邊咧係更加憤怒嘅，就係佢話咧，因為呢一件事啦，關於個保安嘅問題啦，佢話佢老豆咧就唔再同佢講嘢。咁佢話，但係我唔知我老豆仲有幾耐日子剩嘅喎，咁樣。即係就自己老豆，唔知佢仲有幾多日子可以行落去。咁跟住就大家外界嘅對佢批評就係：喂，大佬，而家你係為咗要可以翻到嚟英國，為咗得到呢啲咁樣嘅保護啊，為咗可以重拾你皇室嘅地位而去講呢番説話，定還是係你純粹係為自己去辯護啊？點解我要翻嚟英國？但係從來有冇企喺你老豆嘅角度去諗過呢一件事？第一，你老豆係皇室成員裡面最高級別嗰一個，係英國嘅國王。英國國王患病係一件非常私人嘅事，佢國王冇得到佢自己佢裡面嗰 team 人去批准去公開呢一啲病情嘅真相之前，你呢個不肖子咧就喺出面對 BBC 咧就亂咁噏，話阿英皇咧就可能咧剩翻唔係好耐日子啦，唔知係咪剩翻幾年命啦咁樣。咁呢個此其一啦，你將佢公開咗呢一個咁私人嘅信息啦。第二就係，喂，咁你而家咪即係咒你老豆死咧？有人咒自己老豆㗎？邊有人咁樣咒自己老豆？我覺得佢唔係剩翻好多年嘅咋，所以我要翻嚟睇下佢啊咁樣。冇人阻止你翻嚟睇佢啊！佢講到好似佢好慘咁樣，咁但係其實實際上患病自己走㗎。實際上患病慘，我有送頭好激動。我睇完我好嬲啊！患病嗰個係佢老豆啊嘛。咁而家你究竟係站喺你老豆個角度去講呢一樣嘢啊，定還是你只係為咗得到外間嘅同情而去講呢一句説話呢？咁好明顯啦，大家都覺得係後者嘅。同埋咧，佢呢一句説話一出咗之後呢，咁外界對佢批評咧，第一就係覺得呢，佢兩公婆呢係不斷怨天怨地，好似怨婦咁樣樣，所有嘢都係人哋嘅問題，我係乜嘢都冇做錯，點解你哋要咁樣對我？點解你哋要咁樣樣孤立我呢？喂，咁但係明明當初係你哋自己話走噶嘛，咁然之後阿梅根又喺佢最新個 Netflix 嗰個 show 裏面咧，就因為佢啲朋友咧就叫咗佢做 Meghan Markle，咁佢就笑住同啲朋友講啊，我而家唔係叫 Markle 噶啦，我而家係 Sussex 嚟嘅，因為我 Duke of Sussex 啊嘛，咁所以咧你哋應該尊稱我為 Meghan Sussex 嘅。咁但係喂個問題就在於你唔係已經唔 care 呢啲皇室嘅嘢，你脫離係啊，你咪好憎佢哋嘅咩？要開個 show 嚟數臭佢哋嘅咩？又同我係啦，又寫書又成喎，你好憎佢哋噶咯喎已經。咁點解你而家又咁亂斬呢一啲所謂嘅姓氏啊？呢啲尊稱啊，係啊，對你嚟講有啲咩作用咧？咁而家經過今次呢一個 BBC interview 咧，最新引發嘅一個問題係乜嘢咧？首先咧就係皇室內部咧對呢件事咧係強烈批評嘅。但最批評得多嘅就係咧，
發覺冇嘢可以講俾呢個 Harry 聽喎。你講乜嘢俾佢聽，佢都會喺出面包香口嘅喎。你將我哋裏面所有嘅秘密、所有嘅私人事，你都將佢公開攞出嚟講，仲要係冇經過授權、冇經過批准嘅情況底下，而且你會傷害到我裏面你自己啲至親啊，你阿哥啊，你阿嫂啊，病緊嘅啦，仲咁樣激佢嘅喎。係真係好過分嘅，即係唔好講皇室咁大件事啦，即係等於一個八婆。將佢自己屋企啲家事喺樓下街市嗰度同阿賣魚勝講，同阿豬肉佬講，然之後咧就成街嗰啲街坊都知道，跟住好啦，屋企咧你其他一個親戚咧落去買餸嘅時間咧，阿賣魚勝就陰陰嘴望住佢啊，係嘛？阿豬肉佬望住佢咧，又好似有啲好可憐咁嘅樣啊咁樣，即咁你話作為一個普通家庭啊，你都覺得你黐線嘅，你乜理由將我哋屋企自己裏面閂埋門鬧交嗰啲嘢，你攞出嚟周街數嘅，咁係同一樣嘢嚟嘅，所以我覺得佢根本唔應該上 BBC 接受訪問，佢應該上方張西望嗰度接受訪問就啱噶啦。基本上係同一個道理嚟嘅，咁而且咧佢仍然到呢一刻都堅持佢話佢覺得佢包香口嗰啲嘢咧，佢係完全唔後悔嘅，佢覺得佢自己應該包香口，咁你就唔好怪人哋對你決絕啦，係嘛？同埋咧，即係坊間亦都猜測啦，係佢阿哥對於佢呢一件事係最大意見嘅，就覺得佢寫咗呢本書咧係冇辦法可以原諒佢噶啦。咁而且咧，佢亦不斷將佢哋個媽媽，即係阿戴安娜王妃嘅事，全部攞翻出嚟重提啦。咁你又要諗下喎，喂，佢唔係淨係你 Harry 個係你個仔喎，咁你 William 啊威廉王子佢個阿媽都係阿戴安娜噶嘛？你有冇徵得佢同意係將嗰啲事消費佢阿媽？係咯，消費你阿媽將嗰啲事公開，咁你有冇諗過你阿哥嘅感受？你根本就完全冇顧及過你自己屋企人嘅感受，就將嗰啲嘢講出嚟。好啦，第三我哋講翻我哋公眾啦。咁你公眾好似表面上係睇你食花生，咁但係問題就在於佢哋嘅地位身份同我哋普通人真係唔同噶嘛。佢係英國嘅皇室嚟噶嘛，咁國王亦都係真係唔係淨係象徵式意義咁簡單噶嘛。你每張銀紙你都會見到佢噶嘛 ，Commonwealth 嘅領導嘅精神領袖嚟噶嘛。其餘我哋之前亦都講過啦，係好多人都會反對皇室，咁但係問題皇室亦都有佢存在嘅意義，係嘛？譬如你旅遊業又好啊，出去同外交關係好咩都好，我唔喺度詳述呢啲嘢。問題就係你將你老豆係英國國王一啲咁私人嘅病情，你走去喺一個咁樣嘅 interview 裏面隨意就隨意隨口就公開咗。咁你有冇諗過對於英國公眾嘅影響呢？公眾會覺得哇係喎，咁英皇係咪淨係得返幾年命啊？咁會唔會影響皇室喺英國嘅地位啦？會唔會影響公眾對皇室嘅觀感啦？會唔會令到公眾覺得哇咁我哋係咪幾年之後又要搞多一次即係一個大型嘅喪禮啊？或者之後有邊個繼位啊？後面會發生咩事？會引起其他一啲坊間不必要嘅猜測呢？政治上你會唔會令到其他國家覺得你英國會唔會有幾年後又出現一啲咁樣嘅重大嘅事件啊？會唔會可以乘虛而入呢？係咪會影響我哋嘅生活呢？再推展又會經濟上面會受到打擊呢？喂，其實呢啲全部都可能係一個連鎖反應，係會真係會有影響嘅喎。咁你咁隨意咁樣講一句，咁然之後我哋所有人都要承受你嗰個隨意講一句嘅結果，咁對於我哋所有人嚟講又公唔公平呢？仲好笑喎！喺個訪問度咧，佢仲話咧要求而家嘅內政大臣即係 Yvette Cooper 咧去審視嗰個保安政策嘅流程。裏面咧有冇啲嘢咧可以即係去反駁呢一個結果啦？第二咧就係去埋怨啊，點解冇人話俾佢聽嗰個訴訟咧佢根本唔可能贏嘅？咁你同埋怨話喂搞錯啊，做咩叫我去考 GCSE 啫？明明我都冇可能合格嘅，我做咩要去考啫？咁樣喎，喂咁你都有得拗嘅喎。你咁大個人自己唔識得分辨㗎。咁同埋我覺得佢成件事嗰個先後次序咧係倒轉咗嘅，因為如果你係想要呢一個保安級別係可以去翻你之前嗰個水平，咁首先你要履行到呢一度嗰個皇室嘅職務，咁你咪理所當然地有嗰個保安嘅級別咯。但係佢就係唔想履行佢個職務啊嘛。咁但係佢又要有嗰個保安級別。係啦，即係佢要有佢個權利，但係就唔想履行個義務。冇錯。咁即係你又要有糧出，但係你又唔想工作係一樣嘅喎。咁所以而家佢咪調轉晒所有嘢嚟講咯，因為佢要同屋企人修補到個關係，佢先至會有機會可以翻嚟履行佢嘅職務，先有機會可以令到佢保安級別提升翻去以前嗰個狀態啊嘛。咁但係而家佢就調轉嚟講，佢話我之所以修補唔到個關係咧，就係因
因為我個保安級別去唔翻以前。咁即係你一路喺度投訴緊我而家點解會失業，但明明就係你自己劈炮唔撈，跟住你就問公司點解你唔肯出糧俾我，咁係同一個道理嚟嘅。咁而家佢個問題就在於佢唔係淨係辣慶咗佢老豆，佢梗係辣慶咗全英國人啊！你諗下佢可唔可以翻嚟，可以履行職務？最關鍵嘅地方就係你有冇職務可以俾你履行啊嘛！你全英國人都唔中意你嘅時候，我想問你仲有啲咩職務可以履行咧？係咪 ？Anyway 啦，咁啊呢個新聞咧亦都講完啦。咁啊睇下大家有啲咩 comment 咧，歡迎 comment section 留言討論一下嘅。咁啊今集節目去到呢度差唔多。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哋影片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撳下鐘仔，咁啊知道我哋下次幾時出片。下集再同大家見啦，拜拜。